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去呢、個廣州旅遊展，係啦，咁就自從舊年開始咧，我都已經冇去過旅遊展啦。睇下今日我哋可以有咩收穫先。好，見到啊，2025年廣州國際旅遊展覽會，係啦，今日希望咧我哋就能夠可以去揾到一啲嘅卡片啦，揾到啲嘅地接啦，咁就可以搞多啲嘅唔同嘅旅遊嘅 product 俾大家。係啦，咁我呢度前面咧，我就有一個 QR code， 我之前就去 register 咗嘅，咁我而家就入去裏邊啦。我手上面咧，我就拎住呢一張嘅牌喎 ，Stephen Mak Lonely Traveller 01 Travel， 咁我就靠呢張證去入口啦。咁其實就係呢一個展覽館啦。咦，好似又唔係好大喎。我見到有尼泊爾啦。我見到有意大利啦，有斯里蘭卡都有，因為我可以去問一問下斯里蘭卡嘅接待，因為斯里蘭卡我自己都去過幾次啦，咁我都可以搞幾個團，我應該係同佢哋傾下先。有我哋嘅烏茲別克啦，但係烏茲別克我已經有一個好忠實嘅地接㗎啦。意大利我有朋友團友曾經問我搞喎，但係意大利有冇一個地接咧？呢個淨係旅遊局嚟嘅咧？有古巴啦，有哈薩克啦，有馬提啦，亦都有呢個嘅波蘭呢個地方喎 ，OK 喎。呢度有個表演，呢度就有表演節目啦，應該可以睇下。哇，海參崴啊！呢度值得你嚟去睇睇啊！我應該一定會嚟呢度望一望下。好，哇！應該今日會有唔少嘅收穫。我啱啱睇完呢一間係俄羅斯嘅一間喺海參崴可以去到坎察加呢啲地方。咁係啦，我可以搞一個坎察加嘅團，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咧？古巴喎，我先都問咗佢攞咗個地接啦。古巴團我都可以搞，因為古巴嘅partner 咧唔容易揾啊，咁我今次我可以揾到呢度好開心啊，可以揾到呢度。係啦，咁中亞嗰啲我唔使揾噶啦，其實中亞因為我本身都有好多唔同嘅合作旅行社，係啦，咁呢個場館其實真係唔係好大，但係佢就有好多比較特別嘅國家啦，咁就包括有斯里蘭卡啊、俄羅斯啦最緊要啦、中亞啦、哈薩克啊、烏茲別克啦，咁亦都有我仲去邊啊？古巴，最緊要古巴、墨西哥啦，同埋尼泊爾啊。咁其實呢啲國家都係我比較有興趣嘅，所以係啦，今次收穫都算唔錯。好，咁我今日就嚟完呢個嘅廣州旅遊展啊。咁其實佢有3個館嘅，咁其實另外兩個咧，咁我都行過啦。咁就係主要係國內嘅旅遊公司，所以咧我就今日都係啦，我淨去咗國際嗰邊啦。咁國際嗰邊都幾好啊，咁都睇到好多唔同嘅一啲嘅partner啊合作咁樣啦咁係咯，咁我嚟緊我會係啦同佢哋溝通下，可以整到一啲咩嘅旅遊產品可以俾大家一齊去唔同嘅地方旅行啦。例如有坎察加啊，有斯里蘭卡啊、古巴、墨西哥咁樣啊，呢幾個地方都幾有興趣嘅。咁所以係啦，咁我之後希望可以再搞到其他唔同旅行。好啦，咁我而家今日就差唔多啦，咁我哋翻香港啦，係啦。咁我哋下次再可以傾啦，好啦，拜拜。